而家都冇辦法全面直選啊，都好厭倦啊！老實講，我哋三個咧，你睇唔到我哋嘅呢幾個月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係咪就會耳根清淨咧？我話俾你聽，一定唔會咯，係嘛？我一定行翻入嚟嘅，我而家話俾你聽。議事規則，我哋做得過嗰啲我係三兄弟，得唔啱啊？佢哋都照做啦，而家要利用個議事規則，你提啲嘢動議，你終止辯論啊嘛，點解唔得啊？係嘛？嗱，我最近都好欣賞就謝偉俊啊！喂，大佬，眾人皆醉我獨醒，就提一個終止討論嘅動議，結果咪又俾你 ban 咗，啱唔啱先？即係好簡單，呢個我哋嘅權利嚟嘅，係要反映我所代表選民嘅意見。你點可以話大家好厭倦？我又有利益衝突，我有回鄉證，即係話有回鄉證嘅人都應該支持高鐵，係咪咁解咧？出邊有呢啲好多有回鄉證啊嘛，一問歪嘢嚟嘅呢啲。唔好呢啲話，喂，係希望政府有效率。點解政府我政府有效率？佢倒行逆施佢都要有效率，都唔通㗎嘛？呢個喺理念上都潘生嘅冤冤君子，我就唔想同你嘈交，解俾你聽。我哋天生係要做呢樣嘢嘅。你話我打拉布又好，今日你話我乜都好，啱唔啱先？呢個係喺議事規則容許我做嘅嘢。我而家講3分鐘啫嘛，講多2秒留喺呢度學住我啦，啱唔啱啊？我希望其他人啊個個都要講啊，即係講3分鐘啦，就係唔俾你今日講，好方便呢個係。唔係，即係主席，如果你根據上議員嘅邏輯咧，有回鄉證嘅支持，咁我一定要唔支持的嘅。如果咁講，當然我係唔支持，但我唔支持嘅理由當然唔係因為我冇回鄉證，但即係我覺得咧，如果潘培球覺得因為有回鄉證，所以要支持600幾億起條鐵路俾你搭，鐵路翻去探自己嘅親戚。如果600億係你自己俾咧，冇人會出聲。如果講即係我哋而家最擔心一樣嘢就係，我哋叫政府做好多嘢，哇！擠牙膏擠嘅都擠唔出，低收入家庭擠唔出，老人院舍擠唔出，乜都擠唔出。最後你話起條高鐵600幾億，眼都唔使眨下。政府，你哋亦都係好似唔使諗嘅，就通過600幾億，我諗市民厭倦嘅，唔係我哋議會呢啲咁嘅程序，市民厭倦嘅係大花筒、大白象，好多時政府做啲估計啊，送佢都死啊！大家睇下而家啲隧道幾貴，政府嗰時就話好多人用嗰啲隧道咯，但係最後唔掂，啲隧道咪猛加價咯。就係因為嗰時信錯咗政府嗰啲估算，今次一樣嘅啫嘛。同埋點解我哋成日都唔明乜嘢都係要喺西九，所以嗰時話西九得天下，真係中晒喎。點解一定要喺西九咧？用多100幾億就係為咗喺西九？呢個完全係難明嘅。啲錢係咪就咁使咗去就算啦？即係如果我哋作為議員，我哋嘅職責就係監察。